睇下先，有呢個黐仔嘅封面係咪食物嚟嘅？呢個係咪？喂，我去硬嘅嚿蛋糕，唔係食物。我想講，我啱啱一見到一個圓形嘅，即刻摸落去硬嘅，佢唔食得啦。暖蛋，有電嘅喎！哇，我想講咁樣勁似你呢個咁樣拎，你好似飛機杯。我想講，自從啱啱攞完飛機杯之後，我而家點望佢都好似有點錯，點算咧？對唔住，我覺得佢好可愛，我真係唔好咁樣圈住咁揸佢啦，我咁樣揸啦，我咁樣揸啦。兩階喎，第二個階段係咩？凍蛋定真？我見佢有兩個模式啊，你呢度有一點，呢度有第二點咧。有啦，係啊，呢個佢係再熱啲咯，即係佢有兩款溫度俾你揀哦。耶，多謝 Kobe， 真係。我望住自己隻手咁樣揸咧，我就覺得好鹹濕啊！說講起呢一個咧，又係一件好戇鳩嘅事，就係咧，我去日本咧，咪行到好攰嘅，跟住咧我咧就攞支水啦，放咗落雪櫃冰格。第二日翻到民宿咧，就喺冰格攞支水，跟住兩隻腳咧就咁樣夾住支水咁樣冰敷下隻腳，等我隻腳冇咁痛啦。然後 WiFi 話我似嗰啲咧腳教，即係嗰啲攞隻腳打飛機嗰啲。啱啱隻手咁樣拎嘅呢個場景令我聯想翻，我嗰日就係隻腳就係咁樣撳住支水。係啊 ，WiFi 都係咁啊咋，你哋唔係以為 WiFi 比我高尚啊嘛？並沒有，我冇教壞佢啊，即係佢本身係好嘅，點教都唔會壞。佢本身就壞啊，佢俾我教壞。唔係，調轉咗，佢教壞我啊，即係佢本身係好嘅，點教都唔會壞。佢教壞我啊，我係無辜噶。